時候咧，我有一個抱負嘅，到依家呢一刻我同啲人都係咁樣講嘅，就係、我嗰陣時點解會諗呢個 page 咧，就係、我係同自己講嘅嗰陣時就係話我想做一啲我自己有興趣嘅嘢，但係我同一時間可以用一啲正面嘅影響到人咯。咁我最有興趣嘅咧，嗰陣時真係股票嘅，咁然後後尾發覺原來真係自己幾中意港股，咁就開始用興趣呢樣嘢而去 develop 呢個 page。咁呢個係嗰個框即係呢個 page 嘅框嚟嘅。而我嗰陣時喺度諗點樣可以用一啲好搞笑貼地嘅嘢去講一啲大家覺得數據上好苦悶嘅嘢咧，因為大家都知啦，買股票一輸錢大家都唔開心嘅，大家贏錢就話開心啫。咁但係大部分人都唔係話下下都好 consistently 咁樣贏錢嘅。咁所以咧，我就想用一啲好絕核啊、好幽默嘅形式去介紹一啲令人覺得好沉悶嘅嘢咯。咁我諗一啲咩 iconic 嘅嘢就去做呢樣嘢咧。招財貓就係其中一樣嘢啦，因為咧招財貓就係帶俾人哋開心同埋財富㗎嘛。咁嗰陣時就萌生咗呢個概念。